大家知唔知嚟緊2025年5月1號係咩日子？就係取消強積金對沖啦。咁對於打工仔有咩影響呢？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知道點樣去計先。咁咧就係每個月嘅月薪乘翻2/3，同埋乘翻可以追溯嘅年資。咁舉個例啊，如果嗰個同事咧佢每月收入係15000蚊，咁就乘翻2/3啦。咁佢服務咗喺公司8年嘅話，要乘翻8，咁所以咧就係等於8萬蚊。咁但係僱主要留意喎，個薪金咧係有上限，個上限就係22,500。咁好咯喎，咁咧個轉制日咧就係關鍵啦。咁如果轉制日之前入職同轉制日之後入職嘅分別係咩咧？咁如果係轉制日之前入職嘅咧，其實僱主咧可以用強積金強制性供款嘅累算權益去對沖。不過如果係轉制日之後先入職嘅咧，咁就唔可以噶啦。咁所以轉制後咧係為各位打工仔咧嘅退休安排咧係會保障得好啲啦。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，僱主都要留意翻啦強積金對沖嘅資訊啦。咁所以咧可以隨時咧去 follow 我啦，或者其實可以直接去聯絡我嘅。咁同埋下次咧個 topic 咧就係講關於點樣可以幫到身為僱主嘅你。